It's a backward palm performance by Master Cat。用唱程序为大家表演八卦掌。多謝鄧昌盈師傅嘅八卦掌啊，表入呢個新手嘅。好啦，到龍王啊，我哋嘅各種嘅副主席啊咁啊，我哋嘅龍王啊，黃國祥師傅表演咧，當然係佢嘅拿手啊，龍形拳，我哋用啲掌聲咧係歡迎啊黃師傅啊特別影我小師傅就龍形拳。拳咧真係犀利，我都感覺到嗰啲拳風啊嚇！咁啊跟住落嚟咧，我哋首先多謝黃師傅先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有一個咧就係太極拳嘅演出啦。陳式28式嘅表演嘉賓咧就係。